喂，大家好，歡迎收聽 Chit Chat 街嘅第二集啊！我係 Jackie 啊，祝大家新年快樂啦！2026年啊，依家希望大家每年都比上年更進步啦，身體健康，工作順利。唉，早排跨年嘅時候呢，我成班朋友都出晒去同其他朋友一齊玩啊，或者去 party room 嗰度 chill 咁樣啦。而我就因為跨年期間就好唔舒服，成個人又感冒，又成日流鼻涕，喉嚨又唔舒服咁樣，所以就喺屋企同我嗰啲朋友喺 Discord 嗰度一齊倒數咁樣啦。咁講起呢個感冒呢，其實都搞到我自己嘅狀態都唔係幾舒服，即係工作嘅時候都好似好攰咁樣，即係冇咩動力去做嘢咁樣咯。但係好彩嗰陣時就比較少啲嘢做嘅。咁我喺感冒期間嘅時候，唔知你哋會唔會呢？就係喺你想打一次嘅時候呢，你流鼻涕嗰一邊隻眼就會流眼淚咯，即係你左邊嘅鼻窿流鼻涕呢，你左眼就會流眼水喎，而且即係就算打一次都未必打得到咯，即係唔知點解。近排其實都冇發生啲咩特別事嘅，但不過我都可以講下我聖誕假嗰時同我屋企人去惠州2日1夜嘅旅程啦。咁喺25號嗰時，我同屋企人出發去惠州啦。咁26號就翻嚟咁樣嘅。我亦都見到有好多比較得意啲嘅嘢，都想同大家 share 下啦。就係嗱，首先嗱，去到即係點講呢？我哋要搭地鐵上去羅湖嘅，跟住搭到上去羅湖之後呢，我哋再喺深圳嗰度搭嗰啲地鐵，搭完地鐵去嗰個深圳北站，去完深圳北站呢，就喺嗰度搭高鐵去惠州北站咁樣啦。咁因為呢個行程其實係1-2個禮拜前先至 plan 好嘅，咁所以喺高鐵飛嗰方面呢，香港西九龍站去惠州北嗰啲飛已經一早買晒啦，咁冇計啊，唯有去買深圳北地鐵高鐵站嘅飛去惠州北咁樣咯。因為我喺香港搭地鐵過東鐵線過去期間呢，我又見到幾個好即係點講呢，好唔係幾舒服嘅嘢咯。咁首先就係有好多嗰啲所謂嘅大陸人嘅行為啊，即係嗱，第一樣嘢就係喺月台嗰度等車呢，有好多嗰啲人直接霸喺閘門口嘅正中間嗰啲位。咁正常正中間嗰啲位呢，係俾人哋出噶嘛，咁佢哋就直接企喺正中間嗰度咯。咁再加上嗰時又咁早搭地鐵，有好多人都要出入噶嘛，係嗰啲人唔單止直接企喺中間嗰度，唔俾嗰啲人出嚟，咁甚至佢哋直接夾硬撞入個車廂入面嗰個咁添，即係覺得搞到成個車廂好逼啦，自己仲好冇秩序咁樣咯。而我自己對呢種行為，我真係覺得好唔舒服啊！咁樣，如果上前同佢理論呢，佢哋一定係咁樣嘅。我講一句，佢哋講10句咁樣嘅。咁而且呢，喺車廂入面，佢哋係夾硬逼入嚟咁咯。即係就算入面係完全冇空位都好，佢哋都夾硬逼入嚟咁樣嘅。我諗都唔止我唔舒服，咁車廂入面好多人都唔係幾舒服咯。同埋佢哋好大聲咁喧嘩嘅，我直接搭地鐵嘅時候，我就戴住個耳機開住降噪噶啦。其實就算開住降噪呢，都一樣聽到佢哋啲聲，即係成個人都覺得好唔耐煩同埋好唔舒服，因為佢哋好大聲咁講嘢，又用普通話，跟住佢哋又用手機呢，唔戴耳機喎，係直接開個喇叭喺度播佢嗰啲所謂嘅短影音，係即係 WeChat 啊、TikTok 嗰啲咁樣。同埋我搭到去大埔墟附近嘅時候，都見到一幕咧，即係我覺得近排香港人都唔係幾開心嘅，就係雲福園啦，即係見到大火後嘅雲福園就咁樣喺嗰度咁樣，唉，希望呢個火災真相可以水落石出啦。唉，先唔講呢啲嘢先啦。呢次去旅行去惠州呢，就主要去睇西湖嘅。咁之前仲以為西湖即係喺杭州嗰度有啦，但係惠州其實都有一個嘅。咁嗰個西湖嘅觀景區其實都幾大嘅。咁用咗成個晏晝先至行晒咁樣啦。我自己亦都拍咗唔少片或者啲相嘅，包括鱷魚島啊、東坡園啊等等呢啲啦。其實呢啲都幾出名嘅呢啲地方，但係可惜美中不足嘅就係呢。去嗰時係冬天啦，
咁嗰啲荷花就冇開到。如果唔係，影到個畫面係仲正嘅。呢個咁樣嘅地方呢，一定遲啲會再去多一次。咁嗰度俾嗰種感覺係好 chill 嘅。咁再加上西湖旁邊都有啲 cafe 嘅，咁睇住湖景啊，喺 cafe 入面飲下嘢啊，自己攞 iPad 出嚟寫下啲筆記咁樣，其實我成個人嘅感覺係幾舒服嘅。另外自己我都發現呢，喺大陸都搞咗個去英文化嘅嘢，但係即係有啲地方係有少少離譜咁樣嘅。咁譬如惠州筆呢，佢唔係寫惠州 North 喎，佢係直接寫惠州北，佢係咯，即係佢呢個係直接用拼音嘅方式嚟直接翻譯成英文咁樣俾嗰啲外國人睇。咁甚至我等緊冇人車嘅時候呢，喺停車場我見到有啲公安背後嗰啲英文全部都係普通話拼音嚟喎，佢唔係寫 security guard 嗰啲喎，佢係直接係嗰個保安普通話嗰個拼音嚟喎，已經係咁樣。其實搞到嗰啲外國人呢係好 confused 嘅。咁當天我喺惠州嘅時候，其實都見到都有唔少嘅外國遊客喺嗰度到場咯。我唔確定佢哋識唔識普通話啦，我當佢哋遊客咁樣先啦。同埋其實唔止惠州嘅，即係之前我喺佛山呢，我記得有一條路嘅路牌呢，佢係直接嗰個英文名都係全拼音嚟嘅，甚至係個路呢個字呢，佢唔係寫 road，佢係寫 LU 嚟嘅咯。係咯，即係我諗，即係唔止外國人啦，即係就算如果有啲唔識拼音嘅香港人嘅話呢，其實都好難睇得明佢嗰啲英文係想點嘅咯。即係當然啦，我哋識得睇嗰啲中文啊嘛，知道個位置喺邊度啊嘛。咁係咯，好似我啱先話齋，啲鬼佬去到嗰邊，咁點搞呢？係咯。同埋我自己覺得呢，真係妖魔化嘅話，即係唔好做到咁徹底啊嘛。咁譬如站啊、路啊呢啲位呢，一定要加翻個 road 或者 station 咯，而唔係寫HAN 同埋嗰個 LU 咯。即係咯，好混淆視聽啊。其實咁樣嘅地方係咯，呢個基本上就係我喺惠州見到嘅所見所聞啦。咁跟住落嚟就講下我最近工作上嘅一啲嘢啦。其實我上一集應該都講過嘅，就係我就做啲 rotational 嘅 work 啦。咁一時就喺我原本嗰條 team 做，另外一時就喺另外一條 team，即係 team B 嗰度做啦。其實我做咗幾日以嚟呢，Team A 即係我原本做嘅 team，同埋 Team B 呢，佢嘅風格其實都差得幾大嘅。即係 Team A 呢，簡單啲講，其實好 intense，比較 intense 啲嘅。但係 Team B 呢，就係好 chill，即係俾人哋一種有少少輕鬆氛圍啊，可以傾下嘅感覺咯。嗱，Team A 有時候就話咁樣嘅，喂，你做好呢份 report 未啊？喂，呢個 report，喂，點解你咁樣嘅？但 Team B 就，5點半啦喎，收工未啊？未收工嘅話，快啲收工啦，第二日仲要翻嚟噶，咁樣都，哇，即係覺得，即係每個 department 每個 team 都有好多唔同嘅風格，咁樣咯。咁呢個其實都算係我實習喺呢度做實習嘅時候都體驗到嘅一啲風格上嘅差異咁樣咯。同埋呢，我最近換咗一個比較大啲嘅 mon，即係我原本嘅 mon 係兩個21寸嘅 mon 嚟嘅，一橫一直咁樣啦。但係我最近就諗住，唔係最近就買咗一個27寸嘅電競 mon，係啦。咁呢個就純粹為我自己嚇打機嗰方面，想得到個畫質就靚啲，個體驗就好啲咁樣啦。之前21寸個 mon 呢就可以俾我一路打機一路睇攻略，呢個其實方便啲嘅。但係始終21寸個 mon 呢，佢75Hz 就始終同120Hz 嘅差距，嗰個體驗差距比較大啲，咁流暢度都差咁啲啊嘛。咁所以換咗120Hz 嘅 mon 之後，我都覺得成個用嘅體驗就順好多啦，咁樣咯。咁呢個基本上就係我今集嘅內容啦，希望大家鍾意啦，拜拜。